要介紹呢個 standard score 標準分，最好嘅方法一定係用考試測驗去做例子㗎啦。假設你而家喺個數學考試度就拎咗82分，100分滿分啦。中文考試呢就拎咗67分，咁代唔代表你數學係考得好過中文呢？咁我諗你都知道係未必啦，因為中文就可能難拎高分些少啊，數學就可能相對容易啲。咁於是呢個82呢就冇得同67直接比較。好啦，咁所以我而家俾到個資訊你啦，就係數學嘅面係72分，中文係61分。咁俾多咗呢個資訊你之後，你又話唔話到俾我聽，你喺邊個考試考得好啲呢？咁你就可能諗啦，我喺數學考試考得高過個面成10分喎，中文先高6分，咁所以數學咪考得好過中文咯。但係啊，如果而家話多樣嘢俾你聽，就係數學考試嘅 standard deviation 係16分，中文呢係3分，咁你知唔知代表緊啲乜嘢？咁或者望下下面呢兩幅圖咯。呢兩幅圖呢係我 sketch 出嚟嘅考試分數嘅 distribution， 佢嘅分佈啊。咁打橫呢一條軸就係講緊啲考試分數啦，0至100。打直嘅呢，你可以當係啲分數出現嘅頻率。咁然後由於數學考試嘅 standard deviation 就比較大啦，咁所以幅圖就扁踢踢嘅。因為扁踢踢嘅意思即係啲分數就分佈得比較闊啦，每樣分數都好似有啲頻率咁樣。咁而至於中文考試 standard deviation 就比較細啊，所以幅圖就比較集中，冇咁扁踢踢嘅。好啦，咁而家就嚟望望數學考試呢幅圖咯。我假設個 mean 72分就大約喺呢個位置啦，你考到個分數82分就大約喺呢個位置。咁所以你見唔見到啊？其實有一大堆人考得好過72分啊，考得好過你嘅呢都仲一堆添啊。於是你就算考得高過 mean 10分都好，都唔代表你特別出色。咁但係中文考試就唔同啦，因為個 standard deviation 細啊，所以絕大多數嘅人呢都係集中喺61分嘅附近。你考到67分，其實已經偏離個 mean 好多噶啦。咁所以而家個 idea 就係，當個 standard deviation 大嘅時候，你就算看似考得遠過個 mean 一段距離都好呢，都唔代表你係少數啊。其實一堆人都考到過個 mean 好多嘅。咁但係相反，如果 standard deviation 係好細嘅時候，就絕大多數嘅人都會集中喺個 mean 嘅附近啊。咁於是你個數字望上去同個 mean 雖然唔係爭好遠，咁但係你已經係少數之一可以偏離到個 mean 嘅人啊。咁所以其實你係考得好過好多人噶啦。咁所以呢個例子就話咗俾你聽，你喺比較兩粒嚟自兩 set 唔同 data 嘅數嘅時候呢，就唔可以淨係睇佢哋同個 mean 嘅偏差，仲要睇嗰兩 set data 嘅分散程度啊。換句話講，你仲要考慮嗰兩 set data 嘅 standard deviation。咁於是呢，我哋就會有 standard score 標準分嘅定義啦。有朝時我哋會叫做 z-score。咁佢就係等於我哋要睇嘅嗰粒數減翻個 mean，跟住再除翻個 set data 嘅 standard deviation。就例如數學考試，你而家考到82分啊嘛，咁於是你嘅 standard score 就會係82減個 mean 72，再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 16，就係等於0.625。而你中文考試嘅 standard score 就會等於67減61除3，即係等於2。呢度0.625同2嘅意思呢，即係講緊你喺數學考試考到嘅呢個82分係多過個 mean 0.625個 standard deviation，而你中文考試呢個67分就係多過個 mean 2個 standard deviation。咁所以我哋由個 standard score 就可以見到啦，你嘅中文考試成績呢係相對好過數學噶，因為你喺中文考試入面係表現好過好多人啊。咁所以記住啦，如果要比較兩粒數喺佢哋各自嗰兩 set data 嘅相對大細呢，一個好粗略嘅比較就係比較佢哋嘅 standard score 標準分。個 standard score 越大嘅話呢，就代表嗰粒數喺個 data set 入面就相對比較大。咁但係就唔好諗住 standard score 一定係正數喎，可以係負數嘅。就例如你而家數學考試唔係考到82啦，係考到56，中文就唔係67，係考到56.5。咁於是數學嘅 standard score 就變成56減72 over 16，即係-1，即係話你考到個分數呢係少過個 mean 1個 standard deviation 啊。中文都係啦，56.5減61 over 3等於-1.5，即係話你考到嘅分數係少過個 mean 1.5個 standard deviation。咁然後如果要做個比較嘅話，因為中文就少1.5個 SD，數學呢就淨係少1個 SD，所以相對嚟講，中文嘅考試成績就比較差啦。咁所以記住啦 ，standard score 大過0嘅話，就即係話你睇緊嘅數據係大過 mean；細過0嘅話呢，就即係你睇緊嘅數據係細過 mean；等於0嘅話呢，就即係你睇緊嘅數據係等於 mean。同埋最後記住啦 ，standard score 係冇單位嘅，即係冇諗住加啲咩 cm 啊、kg 呢啲，因為 standard score 係講緊
你嘅數據同個 mean 偏差幾多個 standard deviation 啊嘛，係幾多個，所以就唔會有單位嘅。好啦，應該明白啊嘛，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嚟嘅啫。跟住嚟睇條例子咯，都係好簡單嘅啫。咁就話啦，有10個人，我叫佢哋做 A、G、J 啦。咁我哋就玩遊戲啊，個遊戲就有2 round 嘅，每一 round 嘅分數就喺呢一度啦。當然啦，分數越高就越好嘅。咁而家就想問啦，Player H 喺邊一 round 嘅表現比較好呢？係啦，咁個方向都相當明顯啊。試下停一停，自己做一次咯。咁其實你要做嘅就好簡單啫，就係比較 Player H 喺2 round 嘅 standard score，邊一 round 嘅 standard score 高啲，就代表佢嘅表現好啲嘅。咁例如第一 round 咁樣，你應該會計到個 mean，即係呢10個數加埋除10係63.8 standard deviation，唔好自己咁傻啊，用計數機讀出嚟啦。咁就會大約等於15.68，咁然後個 standard score 就等於第一 round 嘅分數減翻個 mean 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咁就會等於0.714。第二 round 都係類似啦。先計一計個 mean 等於64.1 standard deviation 就等於18.62，於是個 standard score 就等於第二 round 嘅分數減 mean over standard deviation 就會等於0.424。然後好明顯啦，第一 round 嘅 standard score 就高過第二 round 嘅，咁於是粗略嚟講呢，Player H 第一 round 嘅表現就比較好嘅。係啦，就係咁簡單啫。standard score 都好難出到啲乜嘢難嘅問題噶啦，明白個 idea 就應該 OK 噶啦。咁今次就講到嚟呢度先啦。